我其實你睇我依家塊面咧，就好似冇乜嘢咁樣，睇你睇近啲。但係咧，我想講，其實咧喺我8月嗰陣時咧，我塊面咧係爛到咧呢度所有位咧都係黑頭啦，同埋暗瘡。咁每一晚瞓覺咧之前咧都要用好多嘅時間啦，去處理我啲流出嚟嘅膿咁樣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嗰段時間咧就係每次照住塊鏡啦，其實都會好想打自己咯，因為實在覺得太可怕啦。即係覺得咧都唔知點解咧塊面會咁樣啦。咁咧我其實咧塊面咧我係由我係一壓力大咧，咁啲暗瘡咧就收唔到噶啦。咁咧我之前又試過去睇啲好出名嘅醫生啦，喺銅鑼灣嗰間成嬸嗰間啦。咁佢咧就俾我搽嗰啲藥咧，就非常之痕到呢個皮膚好似燙傷咁樣啦。咁所以咧我啲皮膚可能就受唔到，我就停咗佢。咁另外至於咧，我有試過中醫嗰啲睇暗瘡啦，咁其實咧都係冇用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嗰陣時7月到啦，咁咧我嗰個壓力咧一下子爆出嚟咧，就實在係收唔到啊，同埋咧係嗰個情況咧係越嚟越惡化啦。又好快咧，由一笪就變咗成竇，成塊面都係。咁咧可以俾大家咧睇下我之前嗰啲相咧，咁咧實在係恐怖到咧。咁啲朋友啦，係唔識嘅人啦，喺 Facebook 嗰度見到啲相咧，都話咧要推介我一啲治療嘅方法啦。咁我男朋友個阿媽咧，甚至喺度話：哇，你都好勁喎！點解你會夠膽將呢啲相放上去 Facebook 嘅？咁係咯，所以咧嗰陣時咧就絕望，嗰陣時咧就唔知點解上網揾下就 search 到 Betty， 咁咧係真係由爛面啦變翻去好嘅。咁於是都叫令到我嘅信心都大增咯，都想試下。咁結果咧我又做咗1個月到啦，咁我啲皮膚咧係真係改善咗好多咯。係啦，咁到依家咧，即係好多人都見到我塊面都會話你塊面真係好咗好多啊！咁皮膚靚咗好多。咁其實咧都係因為講堅嘅，都係因為咧 keep 住喺 Betty 度做 facial 啦。咁我覺得自己好幸運。